入屋嘅話就會又敲門啊，你去日本嘅話又話講咩啦西啊，跟住之後去，總然之後講句對唔住啊，唔好意思啊咁樣啦。阻住曬咁樣。好多人都會咁樣做，就算你唔好講嗰個國家語言啦，就咁講話講翻廣東話、中文都話啊唔好意思啊，打個哨住1萬嘅啫咁樣嚇，唔好意思，有冇用咧？我同大家分享下幾個經驗。第一個經驗咧就係如果你入咗間屋嘅時間，你乜嘢都冇諗，突然間諗到嗰樣嘢咧。其實嗰度就係有嘢，咩意思咧？即係無中生。你去旅行，而家趕住，喂阿波伯快啲落去游水啦，乜，咁你入去游水，快啲咁搞掂，咁就行噶嘛。你會唔會入到去之後，突然間企喺度，叮咗有嘢啊咁？你突然間個腦裏邊諗到有嘢，其實嗰度咪就有嘢咯。冇端端你唔會諗㗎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如果諗到咩辦法咧？今日我傳大家一個方法，係普遍都有用。好，只要你係人，只要你有人氣，你講，就唔使一定有法力。阿波頭先我介紹你嘅時候，你就話要有法力，唔使有法力嘅，就係點樣咧？首先咧，我哋咧要攞杯水。咁嗰杯水係代表咩咧？水土不服啊嘛！我哋話水土不服就唔好啊。如果你喺嗰個房嗰度，你整杯水。咁即係代表咗呢杯水已經係代表你噶啦，但係冇所謂，咩水都冇所謂。咁咧，但點解要出一啖氣落去咧？就係代表嗰杯水會成為咗你嘅嘢。你諗下點樣可以使到杯水成為你嘅嘢啊？咁啊可能，咁係咪你嘅嘢？你有啖氣喺度，你都痰，係咪？你都痰都係㗎，但係都痰唔核突啊嘛。咁你啊吹啖口氣，係咪啊？出咗之後咧，然後隻手做呢個動作。咁呢個動作咧就係宗教嘅手印嚟嘅。俾大家睇下，宗教手印就係將呢個手指代表水，呢個代表火，將個水同嘅火嘅手指屈喺下邊咧，呢個係代表水火既濟。OK， 呢個咧原來一個頂係代表頂卦，易經嘅頂卦。頂卦係而家行緊嘅卦之外，頂卦亦係代表咗可以化煞嘅。好啦，而家我教呢個係玄學啊，所以大家唔好駁嘴，因為玄學啊。頂卦就易經嘅頂卦，呢兩個手係代表水同火，係代表水火既濟。好啦，呢個亦係喺我哋宗教裏邊係代表個頂，將呢杯水吹一口氣代表你嘅，擺喺呢度。擺喺呢度嘅時候，你試下呢個水唔會喐噶，好穩陣啦，係咪好有型啊？好穩陣咯，好有型添嘅，幾有型嘅擺喺度啊！好啦，然後你將你呢5隻手指，因為佢係會發出光嘅，因為你有能量噶嘛，吓呢隻手係能量入嚟嘅噃，呢係能量出去嘅，所以你要左手噶啦，一定要做得好啦。然後你將佢擺落去呢個水，呢個水係咪你屬於你嘅水啊？但係一定要滿噶嘛，最好。唔使一定，即係當然唔好你咁多吓。好啦，咁然後咧，你就立一立起之後咧，向住嗰個酒店嘅屋角嗰度彈出去。角啊！嗱，阿波，我一彈你嘅時候，你覺唔覺得到有啲力啊？嗱，國峰你試下。嗱，好勁嘅，有條柱，即係有笪力彈。有冇？有。OK。咁你向住嗰個一彈嘅時間咧，要發力嘅嗰個係。一彈嘅時間咧，隻手係咪咁啊？嗱，你睇下。一開彈，咁隻手係咁。一彈一開嘅時候咧，你就要你個腦裏邊要諗你隻手咧，發出5色嘅光咁樣放出去。一放出去嘅時候，成個牆角要成間屋發光啦！一發光嘅時間咧，你個腦裏邊話咗要發光咧，成間屋就會發光。咁當然呢個同你有冇運行嗱，你有運行嘅人咁啊更加光啦。如果你有平時念開經嘅咁啊發光啦，好啲。或者你本身係睇慣聖經又得啦，或者你係好似我哋生物鐘嘅成日念經持咒嘅咁又得啦。或者你冇嘅乜都冇嘅嚇，乜宗教都冇嘅，咁你都係個人嚟，咁啊人有能量噶嘛，人有道氣噶嘛，有個運噶嘛，咁所以你咁樣做出嘅時間咧。其實個靈界都已經知道，我唔好搞你啦，我去第二度玩啦。OK，所以呢一個方法咧，其實都幾跨越宗教嘅。咁我係同大家介紹下，大家玩下。